有陣時咧，我都會周身骨痛嘅。有時上樓梯咧，真係冇晒力㗎喎。我就係搽咗呢一支日本製嘅 MSM 關節舒安膏，捽兩捽，按摩下，有啲暖流就好似浸溫泉咁滲入去喎，成個人都舒服晒㗎。媽咪，今日程 Auntie 嚟拍戲咧，我哋嚟探班啊 ！Hello， 程 Auntie。你好。程 Auntie，其實咧，你成日都咁長時間工作，成日走嚟走去，會唔會真係好攰？同埋點解仲咁精神咧？可唔可以教下我哋啊？最緊要咧就係瞓覺瞓得好，但係有陣時咧我都會周身骨痛㗎，尤其是個膝頭哥啊。有時上樓梯咧真係冇晒力㗎喎。不過自從用咗朋友介紹我呢一隻日本嘅救星，你有冇試過翻風前一日自己好似天氣預報咁啊？有啊，我真係好似準過天文台啊！真係，我就係搽咗呢一支日本製嘅 MSM 關節舒安膏，捽兩捽，按摩下，有啲暖流就好似浸溫泉咁滲入去喎，成個人都舒服晒㗎，血氣運行得好啦，暖暖地。唔會話痛到瞓唔到覺，成個人都舒服㗎，質地咧仲好好推添，唔會黐立立啊。係啊，我隻手咧嗰日痛咧，搽咗都好好啊。我中意佢嘅咧冇藥油味啊。梗係啦，成分天然，冇添加類固醇。搽完之後，嗰個膝頭哥好似戴咗隱形護膝咁㗎。呢一支係日本1200間嘅整骨院專用嘅 MSM 消炎止痛修復關節軟膏，2倍快速見效，真係可以舒緩到痛楚㗎。我用咗之後，成隻腳靈活晒，行路啊都冇咁容易跌親啊，真係治標又治本㗎。咁好啊！真係多謝程 Auntie 今日分享俾我哋聽啊！